Hello，我哋今日咧就開始包呢個鹹肉粽。咁咧呢個鹹肉粽咧就有我哋買咗就係糯米，就係有12兩。咁咧我加咗少少呢一個黑糯米落去嘅。咁因為呢度大約嘅黑糯米咧就有150克到啦。咁我哋咧就要俾少少鹽落去調味嘅。鹽咧就大約1茶匙到。咁啦，少少啦，再多少少啦，1茶匙。跟住油咧就係俾1湯羹啦。媽咪啊！撈勻佢。跟住咧就到呢一個黃豆呢啲咧就去咗衣嘅，去咗衣黃豆呢度咧就係有半斤到，我哋都要俾調味料嘅，都係俾鹽咯，鹽咧就係俾1茶匙，同埋油都一樣，俾1湯羹嘅油啦，同埋1茶匙嘅鹽，少少。咁又係攪勻佢。好啦，我就唔係好中意落雞粉，所以冇俾雞粉落去。食譜係有雞粉嘅。咁好啦，咁咧仲有啲料咧就係好隨意自己加啦。咁有呢一個冬菇啦，冬菇咧浸腍咗之後咧，我就醃咗醃佢嘅，俾少生粉、糖啊、鹽啊醃一醃佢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五花腩啦，五花腩我諗呢度大約咧係1/4斤到啦。咁就俾少少1/4嘅茶羹糖啊，少少鹽啊，1/4茶羹嘅幼鹽啦，同埋係1/4嚿嘅南乳，1/4湯羹嘅玫瑰露酒。咁咧就5香粉少少，咁啊撈勻咗佢。咁啊醃佢，我諗半日到啦，擺到雪櫃。咁仲有呢啲乾瑤柱，呢個咧就係鹹蛋黃。咁你可以買新鮮嘅，咁你打爛咗佢咧之後咧就攞啲蛋黃出嚟咧，就1開4嘅，呢度就係栗子，係啦，咁就可以包得噶啦。啲材料已經準備晒噶啦。咁好啦，阿明欣請你示範一下包。點包啊？我都唔係好得嘅啫喎。咁咧就要點樣啊？咁樣搭住佢。你要解釋㗎，明欣。你解釋啦。啊，面啊，用面整啊，個底向就向下啦。咁咧就打交叉咯喎，打完交叉咧就接佢啦。咁樣屈一屈佢。屈就咁樣。屈咗一個兜形。屈咗兜形，係啦。呢兩塊都細啲，應該揾塊大啲嘅接。嗱，如果咧唔得嘅話咧，就喺台面接。嗱，咁樣接咗對接之後咧，就咁樣屈過去。屈完咧，之後咧就形成咗一個兜形啦。咁個兜形個尖咧就要咁樣擺落去嘅，咁樣擺喺度啦。咁擺喺度之後咧，就可以裝料啦。要裝幾多料啊？仲好多料嘅喎，咁你咧就唔好俾咁多米住啦，係咪？唔好咁多，因為有啲料喎。得嘅，嗱，擺完落去咧，緊要係壓實佢啦，跟住咧個底咧就有個尖形，跟住就落豆啦，都係壓扁佢嘅，我係。之後咧，如果唔壓實會點㗎？唔壓實。會散咯，食起上嚟嗰陣時候。
辣肉、辣蛋黃、辣子，咁多落都幾夠先。好啦，冬菇咁樣啦，個瑤柱，好啦，得啦。之後咧就冚翻啲豆啦，冚住佢。好，落埋啲豆，米。多得滯咧，應該唔會。好啦，之後咧就揾一塊鹽，就咁樣攝落去個底度。有冇分底面㗎呢塊？面啊！之後咧就揾多塊鹽冚住佢啦。但係如果咧你塊底咧夠大嘅話咧，就可以唔使噶啦。冚住佢咯喎，跟住之後咧就咁樣屈過去。好啦，多餘咧嗰啲你就可以中意剪咗佢啦。包啦。粗嗰邊咧就要向底咁樣撳實啦，就喺角落頭咁樣打圈咯喎。如果條繩夠長，就打3個實啲。右邊都係打3個圈，之後咧就可以綁個結㗎啦。得，好咯。嚟低。轉嚟睇下，睇個底。睇咁冇乜嘢嘅啫。得啦，咁樣啦。OK，幾好啊！